唔使講啊，主任，我知點做啊。衰仔啊！你學佢做咩啊？我死你啦！你打你衰仔啊！打死你啊！死咗你！死咗啊！講大話！打多你嘢！你個仆周 Sir， 你都唔好咁冇陰功啊！要我出能力咁俾你，你知你自己幾咁硬淨噶啦。咁係，咁係。係我幾廿歲，啲骨頭又脆，我俾完你之後，我周身骨痛，手指骨都爆埋。係啊，咁唔好意思喎。唔緊要，佢要我撈呢行咩？睇下醫生啦，我請。多謝多謝。你冇勞氣啦，周星星同學，你知唔知你阿爸幾咁偉大？佢咁樣唔得噶，不如咁啊，我幫佢補習啊。我屋企冇字啊！你冇意思啊，咩事？